咁除咗啤酒花之餘咧，Aloha 嘅 Sensitive 365系列裏邊咧，仲有佢原本嘅益生元嘅概念、益生菌概念喺度。不過咧，今次咧佢哋就唔再用益生菌啦，因為點解咧？Aloha 成個系列咧已經全部咧改做純素概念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呢個系列咧係一個無菌嘅狀態。咁但係咧，佢用咗益生菌裏邊佢所合成嘅益生後生元啊 ，postbiotic。咁佢同我哋本身皮膚上高嘅益生菌、益生元加埋 postbiotic， 我哋嘅後生元咧組成咗一個黃金三角，令到我哋成個益生即係我哋嘅微生態啊，益生菌喺個皮膚咧更加容易啲生存，更有力咁嘅生存。咁所以咧，佢可以去有效咧抑制嗰啲壞菌，譬如會引起我哋生有嘅 HPV 病毒。久而久之，當個微生態符合一個健康嘅平衡啊，壞菌咧又唔可以發揮佢哋嘅唔好處，益菌咧就可以好強大去控制壞菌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，如果係你又有嘅皮膚，你慢慢咧都會發覺咧啲油咧係會慢慢咧生存唔到，自己會脫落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抗敏系列對於皮膚嘅屏障抗敏嘅效果。所以如果你或者你嘅客人都係有咁嘅情況咧，真係好建議你哋咧用我哋 Aloha Sensitive 365呢個系列，可以賣俾你嘅客人啦，亦都可以用我哋 Sensitive 365呢個系列去做 facial， 幫助你嘅客人舒緩佢哋嘅敏感肌、濕疹肌，甚至玫瑰痤瘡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WhatsApp 我哋，聯絡我哋嘅客戶銷售，或者聯絡我哋 trainer， 實質嚟試下我哋嘅產品，你就知道 Sensitive 365呢條 line 究竟有幾好。